Hello，大家好啦！咁我今次呢就想賣一啲我唔想要嘅嘢啦。咁我首先就想賣一個 cosplay 裝嘅，咁就 AKB 0048本宮紫色嘅 cosplay。咁呢個 cosplay 就係之前一個朋友喺我生日嗰陣送俾我嘅。但係呢，我爸爸呢就唔知我收咗呢樣禮物啦。咁因為之前差少少俾佢發現咗，就驚俾佢鬧啦，所以就想而家將個 cosplay 裝放咗出去嘅。咁呢，我就個 cosplay 裝呢，個同學買翻嚟就250蚊到啦。咁我而家賣出去呢，諗住賣150，最平120，咁就可以免交嘅，但係淨係可以限喺天水圍，亦都可以寄嘅。咁如果希望大家可以幫下我啦。同埋我就會隨機送一粒 Prism Stone 嘅，咁就係普通嘅明星造型啦，應該都係明星造型嘅啦，又或者其他都唔定嘅。咁就我會隨機送一粒 Prism Stone， 普通嘅 Prism Stone。咁就希望大家可以幫下我啊，係啦，就咁啦。咁今日嘅事講到呢度為止啦，咁啦，拜拜。